大家以為孝敬老人係佢哋喺度享福，其實係唔啱㗎。係我哋需要父母呢一份福報去培養我哋嘅生命，係我哋自己需要靠孝敬改運續命。總有人講百善孝為先，但冇人講俾我哋聽嘅真相。老人、長輩、祖先係家族呢一棵大樹嘅樹根，夫妻呢係樹幹，孩子健康、財富、理想，全部都係樹葉花果。想花果好，必須要喺樹根上邊灑水、施肥，用慈悲嘅愛去孝敬父母。重點唔係老人需要我哋孝敬，係我哋自己需要孝敬呢一份福氣嚟活命。百善孝為先，早就講透咗啦。諸事不順因不孝，福祿皆因孝自得。孝子貧窮終會好嘅，不孝呢，雖富係難平安㗎。即使有幾多財富都好啦，如果佢係一個不孝子嘅話，遲早呢一筆錢亦都會俾佢敗晒㗎。最後一句係好重要嘅，雖消災免難，唔係為自己，亦都要為下我哋嘅子孫。真孝唔係老人俾我哋賺咗幾多錢，而係兒女將佢哋放喺第一位。哪怕佢哋冇能力，冇辦法為我哋賺下更加多嘅財富，孝順父母嘅人呢，福氣、智慧就自然會嚟㗎啦。不孝嘅人呢，有錢亦都守唔住。真孝嘅人，縱使而家好窮都好，日後佢嘅生活逐漸都會轉好，見光明。